謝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就係一條新嘅 MS 開箱片。我哋今日會毫無保留同大家講點樣攻略愛馬仕，實行呢個零配。唔係啊，你要同大家講究竟一開始點解會發生咗呢件事。零配買袋係啦。一開始咧，我嘅 request 就係話我拆咗啲利是啦，每年嘅傳統即係要洗一半同埋用一半咁樣啦。係咩？其實我冇呢個傳統。即係咁，因為佢哋嗰啲財氣先會留下一年咁樣嘅意思，同埋你。即係我而家應該要，你都要用一半消費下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諗住咁我利是錢唔係真係超多咁樣啦，咁我咁都可以買到，一定買到啲衫啊、衫褲係咪買到嘅咁樣，咁跟住行街啦，就諗住買啲咁簡單嘅嘢喎，但係突然之間，我係 over 咗幾多倍咧？踏上養買途中嘅我，當然要燒一燒佢去愛馬仕睇下袋。我諗大概用多咗我嘅 budget 嘅25倍咯。哇，咁啲！你本身個 budget 係幾多啊？我本身嘅 budget 係1100蚊，即係我需要換一個銀包。但係問題就係我冇諗過用多咗25倍去獲得咗一個好新嘅體驗咯。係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嘅，因為好咯，就係好。係啊，冇錯，我今日成日就係做咗資訊嘅陪買師，新興職業嚟嘅呢個真係。我希望大家如果想買嘢嘅話，絕對可以揾埋我一齊買，絕對開心，開唔開心？你可以講下今日嘅幸福指數。我覺得開心指數大概都有3.5粒星嘅。你啱先係車到明明話4粒星喎。唔係，但係啱啱我想講，我即刻諗完之後就覺得唔係啊！我諗起你同我講嘅所有嘢，都覺得可能係3.5粒星咯。因為本身我都冇諗住買咁多嘢，跟住之後重點係買，即係我重點係我買每一樣嘢嘅時候，我都會問佢啦。跟住之後佢就話：你諗啲咩？有啲咩諗緊？考慮啲咩？跟住我心諗，咁我就係為咗即係我就因為我本身唔係好識買嘢，所以我就帶你嚟咁樣啦。我就係諗緊好多嘢咯。OK， 唔係因為咧，我要澄清翻一點就係、其實我同佢都唔係話成日買嘢嘅人，我自己覺得。理性指數嗰度咧，我大概都係會俾3粒星咁樣咯。哦，3粒星啊，多咗。係啊，我本身係諗住2粒星，但係諗一諗其實係啱嘅，因為我哋嘅 concept 都係一樣咯，買嘢個 concept，一係你就買好啲咯。即係袋咧，我哋就唔會話買好多嘅，我哋就覺得係要買啲質量好啲嘅，咁可以襟用啲啦，長期主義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原因都係我叫佢買個 MS。分享下你第一次入愛馬仕門店嘅經驗。我就可以講呢個評分嘅第3項就係可靠指數啦。清晰，即係你係有4粒半星嘅。因為咧，以我一個我真係平時我真係唔買嘢啦，跟住我都好少入呢啲鋪頭嘅嗰個叫做新手嚟講咧，喺你隔離咧，我就覺得好放心。我哋分享下呢一個袋啦。係阿妹係佢冇一個 specific 嘅袋款，佢特別中意嘅。咁我大概我了解咗佢個 requirement 啦，佢係中意啲 chill 啲嘅 vibe 啦。我覺得MS 有個幾啱你 vibe 嘅袋。其實你知入去愛馬仕，你問佢袋咧，基本上係好少機會佢真係拎到出嚟。咁啱我今次真係好直接。一入到去直接問有冇 Athlete 29咁樣，佢就問我要咩 size，成件事係2秒鐘嘅事問佢，跟住然後佢答，跟住佢就入咗去睇佢嗰個 stock 啦。成件事真係快。相信問題，我想問下咧，因為咧琴日睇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喺嗰度等咗好耐㗎嘛。哦，係啊，要等，因為佢入去可能又要睇下個 stock 有幾多貨啊，或者睇下啲顏色啊，又可能睇下經理俾唔俾啊。我仲要問經理。未必嘅呢啲，因為 Evelyn 係入門級嘅袋，咁所以就未必話咁 strict 咯，我覺得。但係佢即係因為咧，佢哋個個都超忙啦，即係好多客咁樣。所以其實咧，係咪唔會有一個服務就係話我想揾一個類似咁樣嘅袋，跟佢介紹你，係咪應該唔會有呢樣嘢？即係一定要你睇準睇中，跟住俾個袋款佢。佢有 display 嘅，你可以喺佢 display 嗰度睇你想試邊個，佢係會俾你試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要啲熱門少少，譬如 Birkin、Kelly、Constance 呢啲，或者佢都未必可以攞俾你試咯。通常你問佢，佢話有貨嘅話咧，佢都 assume 你係要買嘅咯，佢唔會話攞出嚟俾你試下咁樣，除非你配夠，跟住佢先會攞出嚟俾你揀。今日咧，佢咪攞咗，即係等咗好耐之後咧，佢終於都攞咗個袋出嚟啦。係。咁因為我真係唔識噶嘛，我一摸咧覺得哇，嗰個皮好腍，即係好總之好好磨啦，好軟熟咁樣啦，即係我中意啲 texture 好好嘅嘢咁樣啦。跟住聞落又好香嗰隻皮味。
跟住之後我就覺得我好中意啊，咁我就襯上身啦。但係咧，佢嗰時係未有嗰條帶㗎嘛，即係個孭帶啊。因為佢就係一個全新嘅袋，係啦，佢連嗰啲扣咧、嗰啲保護膜都未試嘅。我唔識啦，咁我就問星星，即係話我想試，我冇得試上身，即係我想知佢究竟去到我身體邊個位置咁樣啦，即係孭上身嘅時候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我唔知係咪我問錯問題，定係其實佢唔會咁樣幫我拆開個保護膜。跟住佢就話你要試咁樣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心諗其實咪唔可以，其實咪唔可以㗎。其實係可以俾你試，咁只不過因為佢真係全新，未有人試過，咁所以佢就除非你唔要啦，跟住佢先會裝翻啲嘢入去咯。咁所以你呢個係連人哋試都未試過嘅袋咯。所以其實係可以 request 係試上身嘅，就算有機會唔買都好。係啦，冇錯啦。OK，咁因為我以為我驚我 break 咗佢哋嘅 rules 啦，因為我就見到你都好似撳住我，叫我唔使試啦。唔係因為我覺得好麻煩，同埋你唔想自己撕嗰層膜咩 ？Anyway 嗰個 SA 都好好人啦，咁佢就幫佢拆晒嗰啲保護膜，然後扣翻個扣俾佢成個孭上身試下。事不宜遲啦，你開袋啦！呢個係我初體驗，佢人生第一個愛馬仕嘅袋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1029啦，咁佢係大象灰嘅顏色 TC 皮。呢個袋嘅價錢就係32,000蚊，比上年加咗5000蚊，好似真係㗎？哦唔係，加咗500蚊，sorry。2024年就係31,500。估唔到咧，佢 walk in 入去啦，即係我哋係冇預約，佢都非常之好，俾咗一隻大象灰嘅顏色嘅佢。未襯得太晚啦，冇所謂啦，冇襯。諗住等講先。佢呢個皮係 TC 皮嚟嘅，佢唔係 Togo。咁呢啲皮咧會耐用啲，因為你唔會好容易刮翻啦，或者刮咗都唔會睇到痕跡。睇小紅書好多人咧都會去淘寶自己再塗翻條帶，去自己調節翻啦，因為普遍亞洲人都冇話咁高可以 carry 到，同埋短啲嘅帶咧睇落係會 chill 啲嘅。係啊，我就係今日第一下條帶太長嘅時候，覺得自己有少少似郵差咁樣，因為佢容量超大，同埋佢個皮好軟熟啊。係啊，同埋我都建議你買翻個內袋俾佢咯。哦，原來係有咁樣㗎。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哋想 protect 個袋，因為都貴啊嘛。protect 個袋，然後咧啲人會驚整污糟咗入邊咧，咁最好就買翻個內袋。即係你淘寶買咧，佢會挺身啲嗰啲內袋，咁你就可以維持佢嘅形狀，維持得好啲。咁所以我都幾 recommend 去買翻個內袋去。因為淘寶買咧係直接可以買到皮質嗰啲帶，咁我覺得加上去會好睇啲。嗯，跟住我上網睇，原來係有分咩金扣同銀扣喎。大象灰漆銀扣，係，我覺得呢個 match 係好好咯。自己要幫你戴咗先，有啲長條帶真係。但係側面就啱啱好咯，我中意去到我個大概可能 pat pat 個位咧，我就覺得側面睇嘅時候，因為佢深刻遮住咗你少少盤骨比較闊嗰啲位，跟住你就會覺得睇落好似成人好係好 chill，跟住之後又唔知啊，總之我中意。佢雖然好大個啦，但係佢都唔會話好重咯，同埋啲皮質真係非常之好。今次要係 good deal。Yes， 我人生第一次嘅經驗，我覺得好神奇嘅。不過我哋試埋個容量俾大家睇，呢部係一部 MacBook Pro 13寸，啱啱好突咗少少出嚟。但係其實 OK 喎，我諗佢係擺到嘅喎。點會擺唔到啊？13寸，我唔知喎。其實你翻工啊，想攝部電腦落去係冇問題咯，即係只不過係扣唔到啫嘛。iPad 就應該啱啱好咯。你睇佢有兩個格嘅，呢個係出邊嗰個格，跟住入邊嗰個格，其實幾好用，我覺得一定裝到好多嘢。試下 iPad 完全冇問題啦，就覺得 iPad 係可以 even 係可以係擺出邊個格，去 match 到爆炸咯。但係佢嘅銀包仔，其實係可以擺到好多嘢。銀包係完全唔擔心啊，即係你係可以擺。我覺得而家係喺香港買 MS 嘅袋咧，其實冇大家想象之中咁難。大家得閒，如果真係有啲咩心水嘅話咧，你直接入去問就得啦。啲 say 而家都
我覺得係易講説話好多嘅。佢勁 nice 喎，今日真係好 nice 嘅，即係佢雖然你哋好似傾到好似毒品交易咁樣啦，我覺得勁好笑，因為我哋細細聲喺度講，如果要咁樣點樣配咁樣，即係總之你哋講到好似好細聲咁樣啦，但係佢係佢嘅方法達到你咯。係，如果大家都真係想繼續養馬或者係買啲 Birkin 啊、Kelly 啊、Constance 啊呢啲 quota bag 嘅話咧，咁就可能真係要 keep 住同個 SA 去 make appointment 啊，然後得閒去鋪下頭買下嘢啊咁樣咯。作為一個新手嚟講咧，我覺得入到香港嘅 MS 專門店買到零配嘅嘢都算係幾 lucky 嘅。耶！恭喜你踏入咗養馬人嘅路上啦！你會唔會繼續養馬？有錢會啦嚇，幫佢答咗。今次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知啊，記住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哋見到個 comment 就會盡快解答你哋。好啦，拜拜。